Safety training 係好簡單嘅，佢主要問你廿條 multiple choice 嘅 training 問題。咁我有印象嘅兩條咧，第一條就係去問阿蒙列尼亞疏散嗰陣，你係要點樣做？咁佢就會響兩次嘅。第一次咧就要喺Assembly Point 嗰度聚集嘅。咁Assembly Point 咧就好似喺依個位置左右啦，依個位置左右。你嗰日入去應該係經過個旋轉門啦，咁就喺度一路行入去啦。之後就喺正門入就係個 reception 有幾張凳仔，就俾你坐喺度等啦。咁你如果喺嗰度拍卡入去咧，你依度就係個 canteen 嚟㗎啦。咁咧如果係喺前面入去轉左咧，依面就係個 toilet 啦，個 main toilet 啦。咁依度入去咧，就會入咗去一個叫室溫艙 ambient 嘅地方嘅。咁嗰個Assembly Point 阿蒙尼亞個疏散點咧就喺依度噶啦。咁ambient 佢係其中一個艙嚟嘅，咁佢好得喺前門嗰度就有兩對門啦。咁依度咧就係去到一個叫做 chill 嘅冷凍倉嘅，唔成比例㗎呢個畫法。咁 chill 再入咧就係一個叫 produce 嘅倉啦。咁再入咧就係一個擺植物嘅倉嚟嘅，ammonia。疏散嗰陣咧，你就係要等佢響兩次啦。第一次就係去集合點度啦。咁第二次咧，你就先透過門口度走嘅。咁佢門口好多噶啦，佢有好多 base 喺度嘅 base，即係碼頭啊。但係佢係俾嗰啲運輸車去行嘅。咁佢好多 base 嘅，超嗰度有好多 base 嘅，夾埋有幾百個嘅。咁兩面都係 base 啦。